從眉頭和動作分辨，何謂潛藏內心惡念？在迷惑裏拆穿，看着誰在瞞騙，最終發現故事隨着我預計發展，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謊話就是無論編得再好，總捉到你的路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我都可看到。假若罪行誰在掩飾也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偏欠缺深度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你心虛我知道。唔通佢出咗街？阿閒，估唔到你都會嚟睇我。阿爸，不如有事講。係啊，我真係大懵，請入嚟坐，隨便坐。阿爸，酥皮蛋撻，阿媽特登叫我買嘅。你仲記得我中意食啊？哦，阿心話想買啲嘢俾你食，我咪陪佢咯。斟杯茶俾你哋啊！唔使啦，我哋飲咗嘢啦。係啦，媽，你覺得呢度點啊？幾好。誒個暖風機，你沖涼嗰陣時有冇放入去用啊？因為呢排天氣冷啊。我都想啊，但係廁所入邊冇插蘇。冇插蘇，幫你買個拖板啦。哇！如果萬一沖涼冷親啊，唔使咁麻煩啊。麻咩煩啫？買個拖板啫嘛。我落一陣啊。呢個仔真係有我心啊！好食啊！要唔要試下？使唔使好似以前咁餵你啊？你做咩啫？做咩？我哋以前都係咁㗎。唔好話我喺個仔面前做緊戲，你都喺度做戲。唔好唔記得，你同我係同一類人嚟㗎。你知唔知我點解要上嚟？琴晚個仔一翻嚟就話要搬出嚟同你住，佢驚你唔適應香港，佢驚你一個人住好寂寞。我當時諗，會唔會因為個仔嘅孝心可以改變到你，感動到你，所以我都陪佢一齊上嚟睇下，我都希望有奇蹟出現啊！但係我真係蠢，以你呢種人點會變嘅？呢個仔的確好孝順，係你嘅功勞，你教得佢好好。唔怕老實講啊，我都攰啦，揾埋今次錢我都會收手。你除咗錢之外，你知道啲乜嘢啊？你知唔知道阿心一直以嚟以為自己間接害死你？呢個結啦，喺佢心嗰度綁咗好多年，綁得佢好辛苦。好啦，佢而家可以見翻你，佢個心結可以解開啦。我琴晚先見到自己個仔真真正正咁笑，喺個心嗰度笑出嚟，我唔敢想象啊！如果第日佢知道自己阿爸係咁嘅人，佢個心會幾痛。咁咪唔好俾佢知咯，但要你肯幫我至得㗎。如果你有血性嘅，你放過我哋好唔好？你肯應承嗰日我叫你做嘅事，咁我咪唔再纏住你同個仔咯。你死一條心啦！我唔會再為你呃任何人，我唔會呃阿康，更加唔會呃自己個仔。我已經錯過一次，我唔會俾自己再錯落去。咁你即係逼我爆晒當年啲嘢出嚟啫，咁我何苦咧？個仔嗰單我唔講住。你仲有個女㗎，佢咁天真咁乖，佢當佢阿媽係全世界最好，係完美㗎。如果俾佢知道，佢阿媽當年係做老千嘅，
你話呢個打擊佢受唔受得起啊？仲有個仔啊，表面就硬正咋，俾佢知道佢老豆老母當年係以呃人為生嘅，佢會好過咩？唔好再講啦！我真係好後悔當年嫁俾你啊！我唔知點解會信你。其實當年我哋咪好開心。講到尾，當年我都係為咗我哋3個啫。阿康個傻仔咁老實，唔呃佢冇天理㗎。當年我諗住攞咗筆錢，就帶埋你同個仔去南美洲做啲小生意嘅。點知佢阿媽唔放過我，揾好多江湖大佬追殺我。好彩我都唔笨，識詐死咋。我咁辛苦翻嚟揾你哋，我唔會咁容易收手。如果你唔同我搞掂大雄圖呢單嘢，我話你聽，你同你個寶貝老公、你個仔、你個女，都唔會有好日子過。我警告你嚇，你唔好傷害佢哋。如果唔係我，頭先我喺門口聽到你哋鬧交嚟。唔係啊，冇啊。一日都係我唔好，又講翻以前啲嘢。我抌低你兩母子係我唔啱嘅，你阿媽怪我係應該嘅。媽，阿心啊，點都好，都係阿爸唔啱嘅。行啦，當為個仔又好，當為邊個都好啦。以前嘅嘢我哋唔好再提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呢支喎。雙頭筆咧，玩 spin 嘅時候咧就穩定啲，好啲㗎。咁但係用單頭筆嚟玩 combo 啲花轉出嚟靚啲㗎嘛？你第一次參加 pen spinning 比賽，仲喺一個咁大嘅商場裏面同人鬥喎，梗係穩定啲打入前3名先啦。喂，咁你真係對我冇乜信心啫。又唔係你我首席女弟子，我梗係對你有信心啦。但係你都要聽你呢個師傅話㗎嘛。咁好，我就聽你話。咁但係咧，我想你幫我改筆，我想你加個 grip 啦，同埋啲 tip 啦。不如呢個配搭啦。哇，呢個好正啊！哇，呢個咧，呢個咧，呢個呢個，你覺得咧？不如係食日本嘢。好啊。做乜？冇啊！頭先好似有個人揸住相機偷影我哋咁。你唔係以為有狗仔隊跟住我哋啊嘛？我哋係咩明星歌星？可能敏感啩？喂，唔係喎，其實我哋咁有台型。啲人真係可能以為你係靚模，我係紅歌星㗎喎。到我啦，行得歌星嚇。好啊，靚模，係咪食日本菜靚模？點解你每一次嚟咧都唔會俾我有心理準備嘅嚇？咁先至會有驚喜啊嘛！咁今次有啲咩驚喜啊？我哋飲杯先啦。你好似好開心咁喎，係咪有啲咩好消息？我知，你一定係諗掂辦法，氹掂你以前嗰個老婆，叫佢幫我哋。我太清楚佢為人，佢係唔見棺材唔流眼淚。做咩咁望住我？我想睇下你係咪真係咁絕情？話晒你同你老婆都咁多年夫妻，瞓埋張床咁多年，連仔都生埋，你真係對佢一啲感情都冇？一啲心願都冇。成件事我只係當一盤生意，要賺嘅生意梗係賺到盡㗎啦。如果唔係做嚟做咩？果然係真老千啊！可以做到咁絕，一啲都唔簡單。不過今次有啲唔同嘅，一個係自己嘅老婆，一個係自己嘅仔。有時面對自己嘅仔，我都難免擺啲真感情落去。咁又難怪嘅，人性嚟㗎嘛。我都會問下自己，係咪真係一啲感情都冇？可能已經習慣太耐啦。對任何人同事都要保持一種冷，最後都係嗰句説話：錢只係最親嘅。總之個女人我會搞掂，你嗰邊點啊？
情手葉嗰邊梗係冇問題啦。我叫佢去東，佢點會行西啊？佢唔驚我爆佢大鑊咩？這是2位的咖啡，請慢用。謝謝。哎呀，好多人㗎。咁我唔捨得你啊嘛！如果唔係阿爸急 call 我翻香港話有嘢傾啊，我打死都唔走啊！我夠想晚陪你啦。啊，不如咁啦，你陪我機場啦，因為我想攬你耐啲。係啊，我咪講過嘅，我有 appointment 啊嘛。你知啦，我仲打緊工，你都唔想我俾人炒㗎係咪？過2日，我喺香港陪你。咁你去到香港即係 call 我咯喎。嗯。拜拜。拜拜。小心啊！呢排就係同頭先個僆仔一齊，呷醋啊！一睇就知呢個傻仔係條大水魚嚟㗎啦。我有咩理由為條水魚呷醋啫？真係其實好似冇咩可以呃到你我。你點識佢㗎？佢係香港嗰間老字號大紅桃御賜酒家大師爺。佢係咪姓程㗎？你識佢㗎？佢老豆叫程少安，我識佢阿叔程少康。你以前打過佢哋主意？估唔到呢個世界咁細，20幾年之後又撞翻姓程嘅人。不過暫時我對大紅桃完全冇興趣。你驚佢哋認得你啊？唔使擔心喎，你出主意，其他嘢我搞。我知你喺呢個傻仔身上擺咗好多心機。如果而家叫你收手嘅，等於阻你發達。不過呢單嘢我唔想上身。咁你有啲咩要驚咧？做我哋呢行唔想呃同一班人2次，何況而家我仲有基金嗰單嘢搞緊。總之你有你搞，我有我搞，揾得食咪得。咁我自己搞掂啦。你兩個，你唔係翻我大陸做嘢嘅咩？你停手啊！殺人咁大嘅事，以後我啲咩都冇理嘛！我俾錢你啊，幾錢攞俾你，即刻俾你啊！阿娘佢都死咗啦，你拉我哋佢都唔會翻生噶嘛！不如你放過我哋一條生路，之後首頁佢咩都聽晒你話，咩都會幫你做噶係嘛？快啲啦嚇！係，之後你叫我做咩我都會做噶。以後記住啊，你記要搞嗰啲咩嘢？我知。咁梁哥條屍點啊？揾個地方埋咗佢。點算啊？我好驚啊！
我幫你係嘛？你做乜嘢啊？你做乜嘢？你做乜嘢啊？你嗰個老公仔梗係假死㗎啦！你係點樣呃個傻仔㗎？呃唔到你啊！我呢個假老公咧，天生個心就生喺右邊。怪之得嗰個傻仔聽唔到呢個假老公嘅心跳啦！我哋仲用咗2塊人造皮包住佢嘅手腕，等嗰個傻仔探唔到佢脈搏，以為佢死咗。咁而家你老公仔咧？我梗係用錢打發佢走啦，場戲都做完咯，留佢喺度做咩？講真啦，我玩嗰啲點夠你高難度啊？我呃嘅只不過係一個傻仔，你咧就係呃個親生仔。其實我冇諗過呃自己嘅親生仔㗎。你後悔啊？我冇得後悔。做我哋呢行唔可以感情用事，如果唔係，輸嘅一定係自己。如果曾永成唔係喺六人飯店度俾人開槍殺死，都已經分咗錢啦。你都係見財化水先幫我啫。或者呢啲係天意，整定我要見翻個仔。其實你有冇諗過見翻你親生仔㗎？如果要認一早認咗啦，使乜等到而家？大哥今日揾你傾咩？咪又同榮豐鐵企合作嗰件事咯，仲有咩啊？咁有決定未啊？而家姐想即刻成事，大哥想揾我做醜人，成日想將個波交俾我。咁咪好難為你咯。唉，總之就麻煩啦。個個以為我做攔路虎，其實我有咩所謂啫？不過嗰日聽阿心講，呢班人咧始終係有啲古怪，所以我咪想睇定啲先咯。其實你屋企嘅事咧，我就唔應該多口嘅。但你又講得啱喎，同人合作做生意，梗係要小心啲啦嘛。唔怕一萬，只怕萬一啊嘛。你好少咁贊成我㗎噃。總之我應承你，以後我哋決定做咩之前咧，一定會同你商量好先。啊，係啦，阿心咪幫佢爸揾咗間屋嘅，你今日上過去咧，覺得點啊？幾好啊！阿嫻啊，唔緊要喎，我真係冇嘢㗎。就算你同阿心啊多啲去見寶哥，我都唔會介意嘅。話晒之前啊，哎呀，唔好再提以前嘅嘢啦，唔好再提姚天寶呢個人啊！如果唔係為咗個仔啊，我真係唔想再見佢。啊係啊，頭先阿心俾電話我啊，佢話佢阿爸咧想約我哋去流佛山食海鮮，我已經應承咗佢啦。呢個寶啊，佢又想搞咩呢？以前呢度好多糖葱餅賣㗎，我記得次次帶你同，你都一定要食糖葱餅嘅。不過而家想食都冇得食啦嗬。旺角仲有得賣。大佬啊，乜你咁為食嘅咩？不過呢個糖葱餅冇以前咁好食。係咩？咁啊真係可惜嗬。咦？以前呢度海味鋪嚟嘅喎，而家都做埋酒家啦，真係咩都變晒。不如我哋揀咗海鮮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好。康哥，康哥，呢杯我敬你嘅。好。康哥，真係好多謝你咁多年嚟幫我養大心仔同埋照顧阿嫻，我真係唔知應該點樣感謝你啊！你係飲多杯啊！夠啦，寶哥，真係夠。有一句説話，我想講好耐。如果我唔講出嚟咧，我會成世都唔安樂。坐低講啊，坐低。你今日已經講咗好多嘢㗎啦。阿嫻，真係好對唔住。有件事我一直冇同你講嘅。其實我喺南非已經結咗婚㗎啦，雖然最後都離婚收場，但係你冇等我去揾自己嘅生活係應該㗎。我冇理由咁自私要你等我㗎，因為我根本都冇諗過翻嚟揾你嘅。而家仲講埋呢啲説話做咩啊？我講出嚟係想你哋開心啲，尤其係你阿嫻，你冇負我㗎，係負都係我姓姚嘅負你㗎。你放心啦。我講埋呢次之後，以後我都唔會再提以前嘅嘢㗎啦嚇。寶哥啊，今日你飲得差唔多㗎啦，夠啦，唔好飲啦。係啦，唔好再飲啦，轉飲茶啦。好啊，飲茶啦。人哋話老來從子啊嘛。好，你講咩我都聽晒你説話嚇。係啦，安哥。今朝飲完早茶去行玉器市場，
睇啱啲咩啊？好冇？隨便睇下啫嘛。悠悠閒閒咁，呢度睇下，嗰度睇下，呢啲生活，我真係羨慕你啊！你點知我飲完早茶去睇玉器嘅？係咧？你點知嘅？阿閒講啊嘛。係。咦，貝兒，你啲水晶指甲好靚，好精緻，好襯你喎！多謝。係喺銅鑼灣最出名嗰間美容站整噶嘛？你次次做完 facial 之後就做埋水晶甲嘅，你每個禮拜一定去一次嘅係咪？媽咪，係咪你話俾寶叔知㗎？你媽咪真係好關心你哋㗎，佢講親嘅話題都係你哋嚟嘅。你哋中意食咩啊？中意去邊度玩啊？一講起你哋，佢就由個心裏頭笑出嚟㗎。咁我哋都好錫媽咪嘅啫，嚇。小心啊！我同你洗手間。去廁所。小心啊，寶寶。小心啊！阿爸唔喺洗手間喎。不如我哋出去揾下佢。阿叔啊，你哋去嗰邊揾，我同阿妹去呢邊。我知道你哋一定會嚟揾我。你又想玩乜嘢啊？你睇唔睇到啊？你老公、你啲仔女幾咁緊張我，當正我係自己人啊！根本你係冇罪，你喺度做戲。點解你對阿康同我女啲嘢咁清楚啊？有啲好嘢俾你睇。你想點啊？我想睇下，究竟係你而家嘅老公對你好，定係我呢個前度老公對你好啲？不過講開又講啊，阿康係個好男人嚟㗎，唔嫖唔賭，簡直係模範老公。仲有阿姨，佢有個警察男朋友，想埋佢身都唔易㗎。不過再好嘅警察，都冇可能24小時保護佢㗎，係咪？警告你嚇，你唔好搞佢哋。好嘅老公，萬一唔好彩喺街度俾車撞到，搞到斷手斷腳，你話幾陰公啊？好嘅男人好難揾㗎。仲有阿姨，佢生得咁靚女，萬一俾色魔睇中佢，劃花喺塊面，再唔係嘅，捉住佢夾硬嚟，你話點算啊？你唔係人嚟㗎，你唔係人嚟㗎。如果你想一家人平安無事嘅，你應該知道點做。BB，阿閒啊，做女人求咩啫？咪求老公對自己好，一家人平平安安和睦相處，呢啲嘢你有晒㗎啦。而家叫你用手指尾咁嘅力幫下以前嘅老公，你都唔肯。你對我唔好，我又點對你好啊？你幫下我啦！呢啲全部係榮豐鐵器嘅盈利報告同埋市場分析。阿叔啊，我係真心希望大雄圖有更好嘅發展嘅。啲資料啊都寫得好詳細啊！我哋而家已經拖咗人好多時間，佢哋開始懷疑我哋係咪有合作誠意，再咁拖落去，即係逼佢哋走嘅啫。今次呢件事係由我嚟拉頭冷，如果傾唔成，我都冇意思再留喺大雄圖。你唔需要咁做啊！如果連阿叔你都唔肯俾機會我阿爸以後點信我啊？我留喺大雄圖仲有咩意思啊？守業啊，你俾啲時間阿叔慢慢諗下，不如你翻去先啦。係咯，你翻去先啦。老公啊，
其實咧，你覺唔覺得守業嘅今次真係好似撲心撲命咁，好想做成呢單生意？萬一佢失敗咗，會唔會對佢好大打擊呢？嗬？呢層我都明。咁你話我哋應唔應該俾個機會佢咧？我點會阻住佢啊？因為我一直喺度諗緊學生講嘅説話啫。其實為咗呢件事，同阿姑奶佢哋都搞得好唔開心，我唔想同佢哋面阻阻。唉，其實我都唔想你為咗呢件事啊做咗磨心。咁好啊，過2日我會同大哥講噶啦，我都支持守業。過2日？我想通知阿心先，因為之前啊我哋問過佢意見噶嘛。如果我哋決定咗先話俾佢知喎，佢會覺得我哋唔尊重佢嘅。咁啱啦，我都諗住煲啲湯拎去俾佢飲。我見到佢，等我同佢講咪得咯。咁好。心啊，我就喺你屋企樓下咋。哦，你不如上去啊，我就翻嚟噶啦。唔好啦，我諗住等低啲湯我走噶啦，無謂上上落落啦。我喺你屋企附近個公園等你啦。阿爸喺屋企喎，你上去。唔使啦，唔使啦。總言之，你翻嚟俾電話我啦。係咁，拜拜。係阿心打電話通知我，話我知你喺度嘅。咁啱我喺左近喎，一望就望到你啦。個仔真係啊！點解唔上去啫？驚我啊？其實我份人好簡單嘅啫。我有咩求啫？我求財啫嘛，有錢我就會走噶啦。唔似得你20幾年冇見，你變咗好多啊，婆婆媽媽咁。點啊？好唔自在啊？做咩啫？你可唔可以俾我自己冷靜下？咁我真係咁得人驚咩？我已經應承埋幫你噶啦，所有嘅嘢我照足你意思去做咯。只要守業阿爸話冇問題嘅，你哋咪可以去同大雄圖簽約咯。你肯幫我咪好咯，或者你會覺得我好過分，但係其實我唔想再去呃人嘅。今次錢到手，我即刻會走噶啦。你真係會走？嗱，你應承得我，你一定要守信用。你估我唔攰嘅咩？呢日子唔係好過㗎，不過冇辦法，我冇你咁好命，有個老公肯養你一世。你信又好，唔信又好，其實今次我唔想再呃大雄圖，不過係個天神推鬼拱，逼我要再做多次，我係冇得揀㗎。夠啦夠啦，我唔想再聽你講呢啲嘢。我見到你有一個咁好嘅老公，有一個咁孝順嘅仔，我戥你開心啫。你究竟想講咩？我哋話晒都夫妻一場。你記唔記得以前我喺廟街嘅時候，有一晚好凍，我哋去食煲仔飯。嗰陣時我哋係最窮最冇錢嘅時候，一煲煲仔飯都要2份食。但唔知點解，嗰時係最開心嘅。我永遠都記得啊！你講咁多嘢啊，都係驚我突然間變卦，破壞你嘅計劃啫。之前玩恐嚇，而家玩感情牌，你最叻玩感情，呢啲嘢你呃唔到我。我知我欠你太多，你憎我係應該嘅。不過你信埋我呢次啊！我搞掂呢單嘢之後收到錢，我就會即刻消失，以後都唔會再煩你㗎啦。你唔好再講啊！我唔想再聽你講任何嘅嘢啊！媽，發生咩事啊？都係我唔好，講翻以前啲嘢，刺激起你阿媽啦。媽，你要追翻你阿媽先。正話同阿爸嘈啲咩啫嘛？唔好再提呢個人得唔得啊？心，我想你搬翻屋企住。阿爸仲未適應香港㗎，佢呢家一個人住，我真係唔放心。咁你咪請個鐘點幫佢執頭執尾咪得咯？佢幾10歲人㗎啦，佢唔使你照顧佢㗎。之前嗰個爆炸意外，其實唔單止傷害到佢面部嘅神經，佢呢家佢動作都唔係太過自然。你叫我就咁抌低佢，我話佢哋親人嚟㗎，點可以㗎？隨便你，你中意點就點啦。
媽你咪識得個針灸醫生，話醫嗰啲脊髓啊同埋神經好叻嘅，我想帶埋去睇醫生。你可唔可以俾佢個聯絡俾我？而家問啊！你前嗰排先帶隔離阿朱太去睇，依家咁快移民唔係嘛？你係咪連阿媽都唔信啫？我呃你做乜嘢？我真係唔明白，點解每次一講到阿爸你就唔想再提，唔想再講？係可能阿爸以前做咗好多對唔住我哋嘅事，但係已經過咗去啦。點解你唔可以俾個機會佢？我哋始終係一家人，佢始終係我阿爸嚟㗎。停車！我叫你停車啊！做咩啫媽？我唔使你送我。媽。先生，停車唔熄匙好唔環保喎。飲杯嘢嚟。我真係唔明白點解阿媽會咁對阿爸，當佢係仇人咁，好憎佢，好討厭佢。會唔會係你諗多咗咧？我都希望我諗多咗，但係每次一提到阿爸嘅時候，佢會變咗另外一個人咁。一個女人曾經俾自己最深愛過嘅男人傷害過。要佢接受翻佢一件好困難嘅事，好似我都係一樣。我一直都以為我以前個老公好愛我，直至到佢呃我，爭落周身解數要我幫佢還錢，我先至死心。我唔係話希望佢哋可以兩個喺翻埋一齊，呢樣嘢根本冇可能噶啦。但係我唔希望佢對阿爸咁不近人情咯。其實女人都真係好情緒化，好多時候都好難控制自己。或者咁講啊，Auntie 同埋細伯分開咗20幾年。喺呢20幾年入邊，佢哋起咗好大嘅變化。Auntie 亦都有自己嘅家庭。喺呢個時候，細伯突然間出現，對佢嚟講係一個好大嘅衝擊。再講啊，佢哋之前發生過啲咩事，你知咩？但係我未見阿媽發咁大脾氣啊！算啦，上一代嘅嘢真係唔理得咁多。唉，咁我可以點做咧？你而家應該咩都唔好諗，淨係諗下點樣氹翻 Auntie 咯。氹佢？嗯。你阿媽咪珍藏咗自己第一隻 CD 嘅，咪花咗嘅，買翻俾佢啦。你點知㗎 ？Pearly 講俾我知㗎。咁有咩你係唔知嘅咧？咁我好多嘢唔知嘅，我唔知道聽日六合彩開咩 number 啦，股市升定跌啦，你幾時升職啊？幾時結婚咁咯？唔會嘅，你知嘅。咁睇得起我，姚 Sir。咁我唔好意思令你失望㗎喎。我知你而家諗緊咩？咁了解我？你都幾孝順㗎喎，幫阿媽買完 CD 又幫阿爸買衫，咪得閒就買下咁咯。喂，好聽喎！媽 ，Auntie。相思能買不能賣愛不能該夜下煙葉摘麗仙姐，咦，心美真係你啊！好耐冇見你啦喎，估唔到仲記得麗仙姐。我同事阿 Phoenix。
Hello， 黎仙姐，心姐，睇你阿媽今日唱到啊上晒身咁啊，唔單止啲街坊，連我都聽出耳油嘅。新仔啊，不如唔好嘈住啲街坊聽你阿媽唱曲啊，我哋飲杯嘢好嗎？好啊。你冇事啊嘛？仲未死得，我有鼻咽癌嘅，可以捱到而家賺咗啦。你唔使為咩説話安慰我喎，我冇事嘅喎。黎仙姐，你真係犀利。其實係阿嫻咧撐我先可以捱到今時今日。阿媽？佢知道我有事之後，成日都嚟睇我。今次仲幫我搞個義唱，話幫我籌醫藥費。阿嫻佢真係好有義氣。我冇聽佢提過。佢就係唔想俾你哋知，更加唔想俾啲親戚知道。可能係佢怕姑媽佢哋講啲難聽嘅説話啦。其實你阿媽唔想大家唔開心啫。佢做任何嘢之前，都會為你哋着想嘅。我都唔知前世積落啲咩福，今世有阿嫻咁好嘅姊妹，我唔配。以前喺廟街，我同阿嫻係唱對台戲嘅。我仲揾人搞過佢檔口好多次添。我記得你哋以前係死對頭嚟㗎嘛，我喺街頭見到你，我即刻掉頭走。阿嫻佢好念舊又唔記仇，周不時都會翻嚟睇啲姊妹嘅。有邊個唔掂，佢係塞啲錢過佢㗎啦。Auntie 真係好人。佢哋啲姊妹好就話啫，對我呢個仇人，佢都係咁好。冇乜嘢可以報答佢。過咗去咪算咯，依家最緊要嘅咧就休息好個身體。你有心啦。好啦，唔同你哋講啦，跟住有首曲同你阿媽合唱㗎。哦，我唔埋單同你一齊去。唔好啦，你阿媽唔想你哋知道佢喺度唱曲㗎。拜拜啦。拜拜。拜拜。黎仙姐咧，以前同我媽鬥生鬥死。有一次仲爭啲搞到阿媽以後都唱唔到歌，我仲記得咧，就喺嗰度咋，追住我嚟打，好彩我走得快。喂，其實 Auntie 個人都好寬宏大量咯。以前黎仙姐咁樣對佢，佢都可以以德報怨，當佢係好姊妹咁樣幫佢。但係點解佢咁樣對阿爸咧？可能之前佢哋發生咗一啲嘢，你係唔知嘅咧。不過姚 Sir 啊，有啲嘢我唔知應唔應該講。咩事？我覺得世伯有啲怪。究竟有咩事？你記唔記得嗰日喺我屋企附近，你咪陪世伯去買嘢，撞到我哋嘅？你仲介紹世伯俾我識添。記得跟住我哋去飲嘢添。係啊，喺飲嘢嘅時候，我問世伯有關於佢南非嘅事。你喺唐人街識唔識人㗎？以前嘅我唔係好想提啦。佢好似有心迴避我，點都唔想提翻以前嘅嘢咁。或者以前嘅事唔係太開心，佢唔想提，好正常嘅。但我嘅直覺覺得佢喺度講緊大話。仲有，我哋嗰日傾緊偈嘅時候，世伯講到佢有幾咁中意小朋友，又幾恨抱孫。但係當你行開嗰陣 ，Jackie 唔小心整污糟咗佢件衫，佢突然間用咗個好嬲嘅眼神望住我個仔。當時世伯呢個反應，我都覺得有啲意外。後嚟我問翻 Jackie，佢話佢當時都好驚。阿爸嘅肌肉神經有問題，控制唔到表情，係開心定係唔開心睇唔出嘅。所以我講緊嘅係眼神咯。世伯呢個眼神係一閃即過，好快就消失。我記得你同我講過，唯一閃即過嘅反應係最真實嘅微表情，點辦都辦唔到。唔該，俾兩個番薯我。好啊。哇，好香！我阿爸好中意食住呢啲番薯，跟住捉棋嘅。哦，寶叔係你老豆啊？啊，係啊。係，佢又威啦！一嚟到呢區捉棋咋，捉贏幾條街嘅街坊啊，簡直係呢區嘅棋王啊！係咧，點解你今日喺度擺檔嘅？哦，我平時喺公園嗰邊開檔嘅，不過公園今日有班道友喺度打交，
搞到啲街坊雞飛狗走，唉，又冇晒生意，咪推過嚟呢一度開住檔先咯。啊，係啊，今日你阿爸唔喺公園打躉喎，佢冇事啊嘛？冇事。哦，唔該你。哦，你未俾錢啊？啊，唔好意思。哎呀，唔緊要，好多謝啊！阿爸，阿爸，阿爸，啊，係啊，李生啊，咁夜嘅？我去咗睇戲啫嘛，冇咩嘢嘛？我會有咩嘢？你晏晝打電話俾我話喺公園度睇人捉棋，嗰度有班學生打交。係啊，班學生一打交，我仲唔走夾唔唞咩？話時話啊，而家啲學生仔真係狼啊，着住校服都係咁打交。阿爸，有咩事嘅你打電話俾我。阿爸咩大風浪未見過啊，唔會有事嘅。你入過我間房嚟啊？係啊，我買啲衫俾你，幫你放入去啫嘛。哦，係咧，因為你咁少衫嘅，你啲行李咧？仲喺嗰邊啊！翻嚟嘅時候臨急臨忙都唔拎得咁多啦。你嗰邊有冇朋友可以幫你寄過嚟啊？都冇乜緊要嘢嘅啫，遲啲至算啦。哦，沖個涼先啦。我買咗你中意食嘅番薯。哦，好啊，我都有啲肚餓啊，啱晒。在迷惑裏拆穿，看着誰在滿天，最終發現故事隨着我預計發展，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謊話就是無論編得再好，總捉到你的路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我都可看到。假若罪行誰在掩飾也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偏欠缺深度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你心虛我知道。